有啲緊張嘅，因為咧全城咧都打緊 SIMX 係一部咩機咧？好啦，咁首先咧我咧就會咧係啦，先用一啲咧係啦 oil 嘅，咁我呢個咧就係有機嘅呢個咧係排毒油啦。咁我首先咧就示範咧喺我手臂俾大家睇嘅。咁好啦，排咗少少水鼻先，跟住咧係咧再連埋咧，因為呢一個咧係一個超級嘅電極機。咁電極機咧係咧可以做到一個咧係嚟負壓，呢個負壓咧係可以做咩咧？就係咧搞我哋嘅脂肪。你會見到我呢個有個肉㗎。咁蘇菲咧點解呢度有個肉，呢個冇個肉咧？因為頭先我做完啊，哇好恐怖啊！呢位凹咗，哎呀真係冇辦法，啱啱做完呢個見到呢位凹咗，因為啱啱咧呢個咧俾我哋吸附完。嗱，蘇菲再做多一次俾你睇。嗱，佢最好用少少水同埋少少油會好啲嘅，因為呢個電極咧會電得好啲。好啦，首先我擺喺度先，你一擺落去咧，佢咧就會將你咧皮同埋脂肪分離，然之後咧係咧做一個超級嘅電極，咁然之後咧將啲脂肪分解，係超黐線嘅機啊！好啦，咁你打一陣喎，好爽啊！但係1分鐘到啦，你千祈唔好開咁大啊，記得開 level 1啊，因為 level 3咧我都頂唔順。好啦，咁但係等1分鐘，你咧就要咧放翻 release 佢嘅，咁然之後 release 佢咧，哇！跟住成個位咧，等間咧，但係1分鐘之後咧，呢個位咧就會凹咗落去噶啦。真係，喂，頭先超揼嗰個又補咗，喂，呢個係，喂，頭先真係，頭先個位夾出嚟嗰時超揼啊！而家成個嘢補咗啊！呢咩新機嚟啊？呢個日本機，黐線 SIMX，跟住咧，嗱，蘇菲做埋個大佢俾你，因為呢一個咧可以咧係咧做腳啦，可以做肚腩啦，仲可以做小腿，其實咧仲可以做面㗎。咁面嘅話咧，佢咧可以係唔使加呢個負壓都可以做到。咁今日咧，大家留言 SIMX 嘅 fans，我哋未帶下先，因為我做腳覺得好勁。你睇下我真係成個位凹晒，我啱啱做完咗，冇辦法，我真係搞佢唔掂啊！你知唔知點解今日咁多人買 SIMX 啊？因為呢部咁嘅日本機咧，佢出得好勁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咧連面啦、頭皮都可以用啦。今日打嘅 fans 係要再減500，千零蚊再減500蚊，跟住再嚟下特別。頭50位再送埋一個大嘅，俾你做埋 pat pat， 做埋大髀，揸埋大肚腩嘅位。好啦，大家瘋狂留言 SIMX，真係未見過咁勁。我隻手黐線㗎，哇！吸咗啲脂肪去打黐線。